見到個生菜個缸面嚟㗎係咪？有手就識做嘅蠔油生菜，我哋先嚟切咗個生菜先好嘛？做蠔油生菜咧，個生菜切咧都有啲技巧嘅。咁搣咗啲葉之後咧，切一切個頭佢啦。咁你就唔好搣散晒佢，你順住呢個位落一刀搣開佢，咁個葉咪唔會散咯。跟住又嚟一刀搣開佢，咁個葉又唔會散晒，咁灼出嚟有一棵又靚，就咁。等人焯水嘅時候有個技巧咯，同平時我哋焯其他蔬菜係有啲唔一樣嘅。嗱，點解話焯水嘅時候有啲特別咧？平時我哋焯水肯定會俾油啊，但係生菜咧佢熟得好快嘅，又係按秒計，所以我哋呢個油膜咧唔一定唔需要俾油喺呢一度，而係準備好啲油，煲滾個水，倒菜落去嘅同時俾油，咁個油膜咧就快速會包住個生菜啦。咁你焯出嚟咧就會青綠。一軟身即刻可以，可能真係10零20秒嘅啫。你話咁短時間咧，唔係靠頭先嗰個步驟，你個油膜係冇辦法包得住個生菜。你見到個生菜個缸面嚟㗎係咪？咁佢就包得住啦，咁佢就青綠。嗱，個生菜焯出嚟真係好青綠㗎係嘛？要青綠其實就係要包裹住個生菜。其實任何菜都係啊，你要包住佢，有個油膜包得住佢，佢就青綠。即係葉綠素唔會流失。呢個時候我哋嚟煮埋個蠔油。點解要煮咧？我就係希望有啲香味啦。比如講，俾2片蒜片啦，跟手俾啲蠔油落去啦。咁蠔油咧，我就覺得完全唔需要調味啊。但係我就中意俾少少水落去嘅，飲用水。咁一係等個蠔油冇咁鹹啦，二就係你平時嗰蠔油咁結咧，一淋落個菜度，淨係一棵菜有味啊，其他冇味嘅。所以我會加丁咁多水，順便開下佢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將呢個簡單到不得了嘅蠔油淋埋落去個菜度啦。稍為開一開個蠔油咧，咁你咪唔使全部黐住一棵菜咯，係嘛？所有菜都均勻。有手就識嘅蠔油生菜，焯水嘅步驟要有啲小技巧。咁今日同大家試咗呢樣蠔油生菜。今日我哋嚟做馬蹄冬菇剁肉餅。我哋依家嚟處理個肉，我預先已經切咗片㗎啦，咁然之後將佢切碎啲先，第一步。小技巧就係切完呢一邊，你盡量將佢10字咁樣再切一次，咁就好快成為一粒粒。切粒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剁啦，最好就雙刀啦，多啲反，僅需2分鐘。喺屋企做肉餅咧，仲係保持有少少肉粒就 OK 㗎啦，唔需要剁到佢太爛嘅。呢度肥瘦200開。你將個肉再用隻手稍微將佢均勻下，肥瘦相間得更加好啲啦。咁呢個肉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埋一邊啦。跟手我哋就嚟處理馬蹄。你見我浸住水咧，係因為防止氧化。咁同埋你浸住水，如果你放喺雪櫃嘅話，放幾日都冇問題。馬蹄就唔使點樣去慢慢切佢啊，只需要一拍，加2刀，搞掂。跟住我哋嚟處理個冬菇。冬菇就隨量啦，你自己中意將佢切粒就可以啦。跟住我哋就係處理呢個肉，少少薑葱水，大概嘅比例係肉嘅10%先俾少落去先，跟住俾一個簡單嘅底味佢，鹽少少胡椒粉，先幫佢入下水先。好啦，入完水之後咧，我哋嚟撻佢2下。如果做撻肉呢個步驟咧，蒸出嚟嘅肉餅就會口感硬少少，有啲口感啦，我哋咁講。如果你完全唔去做呢個步驟咧，反而就會滑啲，咁就要睇個人愛好啦。撻佢2下之後，我哋可以將頭先準備好嘅配料一齊俾埋落去，之後最終幫佢調個味。頭先已經有咗鹽噶啦，俾多啲咁多蠔油落去，俾2滴咁多麻油，俾啲咁多雞粉。我覺得佢仲未夠鹹嘅，我就中意俾鹽多過俾豉油嘅。搓勻佢，搓完肉餅嗱個碟，我哋稍微做啲好簡單嘅處理，就係俾少少油佢，一就唔黐碟。2就會個肉餅更加香啲。放肉餅一定要均勻，攤開佢，想靚仔啲，幫佢收下邊，搞掂，攞去蒸。水滾開蓋，蒸佢12分鐘。好啦，時間到，起咗肉餅，冬菇馬蹄丁肉餅。咁最後一樣嘢同大家講嘅就係，如果你覺得我唔中意咁多水，咁你就搓肉餅嘅時候俾少少生粉。今日同大家嚟做個蒸餸，係個咩嚟呢？紅棗榨菜蒸雞。平時大家冬菇雲耳啊，或者係蟲草花嗰類型試得多，咁我覺得呢個組合呢，會令你有一種其他嘅味道啊。咁講，我哋簡單啲嚟講，先講呢個雞先。2個要點：一要洗乾好乾淨，洗乾淨嘅特別注意係呢啲肋骨嘅位置，佢有雞肺黐喺度嘅，要洗咗佢。2索乾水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調味，蠔油、料酒，俾2滴麻油。我中意俾2滴雞汁、豉油、胡椒粉，先將佢撈勻先。因為榨菜比較鹹，所以呢個時候撈雞咧就唔好太重手啦。仲有一樣嘢，撈雞嘅時候，大家可以注意下
你買翻嚟嗰個雞如果肥嘅，意思係皮下脂肪比較多，你就俾少啲油；反之就俾多啲。最後俾幾粒糖，俾2滴油落去，俾啲生粉撈勻，裹住嚿雞，裹住水分。最後尾將切好嘅一啲薑米俾埋落去撈勻，咁就可以準備蒸啦。將個雞放喺底，記得蒸雞嘅時候或者蒸其他餸，一定要唔好黐埋一嚿，要將佢攤開佢。雞同雞之間又有啲空隙，咁先要熟得均勻嘅。榨菜、紅棗預先浸水，切咗絲，多少就各人自己中意啦。最後俾幾粒杞子，杞子洗一洗就得啦，唔需要浸水，因為佢好快就熟噶啦。浸水就淋得滯啦。我哋嘅蒸櫃蒸10分鐘，大家如果喺屋企嘅話，普通嗰啲煤氣爐，你起碼蒸佢13分鐘到14分鐘啦，咁樣穩陣啲。10分鐘之後見。好。時間到，蒸雞搞掂。我個人就好中意呢個搭配嘅，簡單野味，好餸飯，仲養生添。咁你話喺屋企一家3口蒸大碟啲，滾個菜10零分鐘可以食得飯。同大家推薦下呢個配搭紅棗榨菜蒸雞。今日我哋嚟做一個夏天你一定要學識嘅菜式——菠蘿炒雞片。我哋依家第一時間嚟將個雞切咗片先。今日用雞髀肉起咗骨，我就一定搣咗陣皮嘅，將一啲肥膏切埋佢添，輕輕片咗佢。雞片容易入味又靚仔啲，好過用雞塊。今日用咗鳳梨，鳳梨咧就比菠蘿甜啲。然之後你根據呢條坑嚟切，咁佢就唔會切到碎晒啦。如果你亂切嘅話咧，佢一炒就好容易成嚿散開晒。幫個雞肉調個底味，鹽、雞粉、酒、麻油、生粉，全部撈勻佢。我哋嚟簡單調一個醬汁，蠔油、生抽、好少嘅茄醬、糖、生粉水。我哋依家嚟炒咗個雞片，雞片炒到9成熟，攞起佢，攤乾淨鑊底嘅油，炒菠蘿。炒菠蘿一定要少油，咁佢先會香，同埋會有丁咁多窿窿地嘅感覺。幾十秒之後，你就會見到佢有啲窿噶啦。炒到咁樣，拔起佢，補好少嘅油，俾少少洋葱。雞片、菠蘿俾晒落去，將準備好嘅醬汁俾晒落去，大火炒香，搞掂。呢款係大小朋友都咁中意食嘅番茄咖喱小南瓜燴牛肉。嚟，我哋嚟睇下材料先。台面有醃好嘅牛肉，小南瓜就係嗰種貝南瓜啦，跟住有啲番茄角。料頭方面就係洋葱同埋蒜子。咁呢啲係奶油。呢個醬需要同大家講詳細一啲，佢係一個番茄醬、咖喱醬，跟住呢度係白糖。咁我哋今日做呢個醬嘅比例，大概咖喱醬同埋番茄醬係2:1。我哋而家嚟處理咗個南瓜先。如果大家喺屋企南瓜唔走油嘅話，就蒸熟佢。蒸嘅話會比你焯水更加好，焯水太多水分啦。我係建議大家用小南瓜，即係呢種貝南瓜，佢更加粉糯啲、香甜啲，仲好食過嗰啲大隻嘅南瓜。如果大家走油嘅話，走到咁上下，見到有少少顏色就可以啦，倒佢出嚟，跟住嚟炒牛肉。大火炒香，補啲油，俾料頭。屋企有牛油嘅話，呢個時候可以俾少少牛油落去，7-8成，將個醬放埋落去。炒醬係一個好關鍵嘅步驟，基本上所有嘅醬必須係要有油、有溫度去炒下佢，香味先至會充分散發出嚟嘅。特別係呢啲茄醬啊、咖喱醬呢啲，我哋平時做中餐柱侯醬，其他醬都係要炒下佢，俾埋南瓜落去，一齊炒香，俾水。番茄角可加可不加，如果你屋企冇茄醬嘅話，就將個番茄切細嚿啲，就一定要加番茄落去。牛肉好快熟，主要係睇個南瓜啫。你見到個南瓜有少少腍咗、粉糯啲，咁就證明個南瓜熟㗎啦。實在唔知道嘅話，你可以揾個筷子吉一吉佢，或者揾個鑊鏟吉一吉佢。呢個時候我哋要將準備好嘅奶油放埋落去，呢個係一個好關鍵嘅步驟。做咖喱必須係要有一啲奶味落去嘅，無論係淡奶油、椰奶，甚至乎你加少少純牛奶落去都好，必須要俾一啲奶香味佢。鹹甜味呢個時候可以大家試下，因為頭先已經俾咗糖啦。如果你覺得奶味唔夠嘅話，仲可以再加少少落去，調到你自己啱為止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見到汁收得差唔多，南瓜淋晒，咁就可以啦。呢個餸必須要留啲汁送飯啊！佢最大嘅特別就係番茄味比咖喱味仲要濃，原來係華南地區先特有嘅喎。
今日嚟做木耳絲瓜，先嚟批咗個絲瓜先。我哋批絲瓜就係批咗突出嚟嗰啲棱角，之後留翻啲皮。咁呢種起棱起角嘅絲瓜呢，原來係華南地區先特有嘅喎。北方做嘅絲瓜係成條好光滑嘅，冇棱角嘅喎。批完我哋就嚟切咗佢。我中意去囊嘅，前邊呢一橛亂啲嘅話就唔理佢，直切。然之後我唔中意切滾刀，我中意斜切，我覺得更加入味同更加靚仔啲。我哋而家先嚟將個絲瓜焯咗水先，水滾俾油。唔超過1分鐘就可以啦。然之後將個木耳亦都焯一焯水。木耳提早浸好，一定要焯水，如果唔係會有中毒嘅風險啊。木耳焯水嘅時間要長啲，起碼有3-2分鐘。我覺得炒絲瓜比洋葱係好食過比蒜頭嘅。細火俾啲耐性，炒香洋葱。洋葱透明，聞到香味，俾絲瓜。簡單調個味就得啦，鹽，俾2粒雞粉，炒勻。開始嘅時候唔好咁大火，要等個絲瓜慢慢軟身出少少水先。好啦，你見到個絲瓜開始出咗少少水同埋軟身，開大呢個火，炒翻香佢，搞掂。木耳炒絲瓜，關鍵係好似我咁，俾洋葱落去炒，保證香。今日我哋嚟做鹹蛋紫菜涼瓜皮。批涼瓜皮有小技巧，如果你亂批成咁樣，好快就爛晒，咁就唔爽甜啦。正確嘅，你個刨刀入得深啲，然之後整條推出嚟，批出嚟完整一條，有啲厚度，煮出嚟就會更加爽甜啦。涼瓜皮處理嘅第2個小技巧，浸水。你見到你浸完水沖乾淨之後呢，啲水好綠嘅。你睇呢個步驟處理完，咁佢就會去咗啲苦澀味，更加清甜啦。水滾，俾油、鹽、雞粉，先將肉同埋鹹蛋黃放落去。紫菜記得溫熱水浸開，洗多幾次，滾佢5分鐘先。放涼瓜皮、鹹蛋白，滾多佢2分鐘搞掂。涼瓜皮咧一定要注意時間，千祈唔好過火。2分鐘足夠啦，時間長就唔會有青綠，唔會爽甜噶啦。好好食飯入廚唔難。而家天氣熱咧，我哋成日飲好多水噶嘛，冇得胃口嘅。我哋今日嚟做一個廣東辣嘅菜式。咁我哋第一時間咧就係將啲四季豆切咗佢先。切四季豆咧，我係中意斜切嘅。首先係對齊，切咗個頭，跟住我哋嚟排一排佢。斜切嘅意思就係咁樣開刀。又好睇又容易入味。好啦，切好四季豆，第一時間嚟焯咗水，水滾，俾油，四季豆比較硬身，俾少少鹽落去度底味，焯水。咁啊，趁焯四季豆嘅時間，我嚟撈一撈個頂腦先。我係最中意俾啲三寶噶啦，麻油、酒、少少胡椒粉。咁我又想佢有啲底味同顏色，俾少少生抽，撈勻佢。頂腦肉咧，可能係廣東嘅一個特別嘅叫法嚟嘅。有啲外省朋友成日問我頂腦究竟係咩咧？那我就轉一下頻道，解釋一下大概頂腦是怎麼回事啊。頂腦肉其實是廣東一種特別的叫法，它是在豬的位置，是介乎於頸跟肩胛骨那個位置那種肉，我們叫頂腦肉。斜切咗嘅四季豆好快熟嘅啫，3-2分鐘就可以啦。不過仲係要熟透啲好。後邊就好簡單啦，一鑊熟。先嚟炒咗個頂腦先，落嘅時候油溫唔好太高，中高火攤平個肉，輕輕壓一壓佢，豬肉熟透，撥埋佢一邊。辣椒、蒜片，細火爆香，四季豆，簡單調個味，俾啲鹽，叮咁多蠔油，辣椒醬，2滴生抽，就咁簡單。四季豆比較難入味，我中意俾少少咁多水，炒香佢，搞掂。食得辣你就可以俾多啲辣椒，我覺得我自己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夏日開胃小炒，頂腦雙椒炒四季豆。